講講小米啊，咁啊，截至六月底半年啦，非國際會計準則計算咧，咁啊，經調整淨利潤就係49億啦，咁啊，按年跌咗60%嘅，上半年嘅收入就係減少咗12%啦，咁啊，以國符合國際會計準則去計算咧，就股東應佔日利就係7億9900萬人民幣啦，咁啊，下跌個幅度咧就係有95%嘅。咁就係每股盈利咧就係0.03元啦，但公司就講到啦，預期下半年嗰個出貨量咧，預計咧就會稍稍好過上半年嘅。你點解讀今次小米份業績咧？嗱，小米份業績其實都一定係差噶啦。咁你講緊，但係問題就係講緊呢啲差嘅業績喺呢輪業績期上面啦，其實就好多時候未必會形成一個好大嘅估壓，因為個最主要原因就係講緊個股價。幾乎是一早就跌了下來，但是你說接下來未來市場一定是會用這個想法，因為這段時間為什麼會出現這個狀況，就是第一方面很多大家知道業績差的股份一早跌了下來，你說的小米也是說一早就是比指數更加快去破底，就是指數到現在都未穿三月底，小米在五月尾那段時間已經穿過三月底，經歷過兩個月的反彈之後，基本上很多升幅上面都完成了七七八八，咁我覺得暫時嚟講，如果你係講喺小米上面份業績出咗嚟之後，會有機會下市11蚊呢啲水平，穿埋至少10蚊唔出奇。咁但係市場可能又會諗，係過住個疫情啦、供應鏈問題改變啦，係嚟緊未來個毛利率有機會又見底回升，有呢啲咁嘅諗法喺度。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嚟講，就市場有呢啲嘅諗法，個道理就好似美股咁咯，即係嚟緊未來可能有機會嘅。咁呢啲位置我哋唔建議即刻馬上去開淡倉住。咁相反地，如果有機會夾到上去12蚊樓上嘅位置啦，才會想去開不開淡倉，用12.5再這些水平做指示，咁有貨的那調回轉點算好啦，11.5這些今天的低位再穿埋的時候，我覺得最後防線就是6月中的底部啦，大約是講緊是11.26這些水平穿埋應該走，我想過去這 半年都沒有聽過特別建議大家去買小米，那不會突然間這些業績出來之後我又突然間有憧憬最壞時候遇過的，我覺得這件事很危險的，所以我覺得暫時來講小米就沒有貨就平衡自己冇貨啦，咁有貨嘅點算啦？咁用翻12.3、11.3左呢啲水平，或者11.26呢啲準確位，做一個指示位咯。